大家好，華記啊，今日就有啲嘢做嚟咗大阪。今日咧就想講下咧呢度啲年青人咧，嗱後邊呢度咧就南海，咁啊好開心喺度聽緊歌啦吓。咁我避一避嗰啲聲先。今日咧就想講下咧第一單嘢咧就係中大迎新會，即係中大迎新會佢嗰度咧，好似有一個阿爾蓋達組織嘅集中營咁樣，全部黑衫戴口罩，即係睇到都令人好傷心。而家啲大學生，跟住咧又有個消息咧，就係話有一個咧就港獨分子劉康，咁佢咧就藏械咧就罪名不成立，就唔會發還重審。唉，咁啊越嚟越多呢啲消息，咁啊香港年青人其實咧而家我可以講話咧就係。點解香港搞成咁啊？好難講，一言難盡。但係主要嚟講，因為啲學生好純真，好多學生都冇收錢出嚟遊行示威。但係有啲又貼埋錢添，即係有少部分人收錢。但係其實個問題核心就係，當天真無邪、純情學生妹或者純情學生仔遇上一啲老奸巨猾、深謀遠慮嘅泛民政棍，即係話純情學生妹遇上老奸巨猾泛民政棍，咁就有個化學作用咧，就係呢啲泛民政棍就會用咗呢啲即係白紙啦，因為佢哋心智未成熟，未出嚟社會工作，好容易俾人呃。即係而家咧嗰班泛民政棍老奸巨猾就借晒呢啲年青人咧做棋子，咁咧就從中咧喺度搞叛變、搞叛亂，由逃犯條例去到而家話要香港獨立。今日咧就明珠台有套片咧就訪問咗個後生女，喂，點解你要上街？點解要遊行？喂，佢就話共產黨點樣一國一制衰，佢全部咧都係幻想，呢啲學生全部都係幻想，以為共產黨或者中國就係妖魔化佢，其實就俾泛民老點，佢哋都未返過大陸，即係其實而家好可悲啊！俾嗰啲泛民政棍呃到啲學生。咁另一單嘢咧就係、即係最近咧就係話咧有好多人就話要申請陪審團。咁啊判刑嘅時候咧就可以咧，希望可以就判罪名成立。其實就係意思就係話，即係有網友問我，喂，話佢點算啊？咁其實我都問緊，即係參考下啲律師朋友意見。喂，如果證據確鑿底下，咁你陪審團如果刻意係黃絲港獨，想妨礙司法公正判無罪，咁得唔得嘅咧？咁其實都要問下。但係而家個問題核心咧就係、主要都係因為我而家喺外地啦，其實外地嘅人都唔知你香港搞乜，佢淨係聽啲人講就話差人打學生，其實成件事就係唔係咁，所以我就想咧，都係重申一句，成立一個香港記者監管局。呢個香港記者監管局要考牌制，冇案底，然之後咧係要符合一啲專業嘅守則，報導咧作為記者唔可以偏頗。即係咧呢一個咧係每日要提住，香港要成立咧香港記者委員會。咁仲有幾單嘢就係今日咧又有一單，因為即係而家咧就話啲生意咧就黃絲有藍絲有各自嘅餐廳陣營啦。其實而家你話做咩生意都死啦，本來做兩邊都要執笠嘅，你而家仲係做單邊添，點生存啊？點樣做生意啊？即係而家咧就有好大問題啦，因為即係私隱專員嗰度接到咧好多連登嗰啲起底咧要投訴。咁另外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、Who can stop them from killing Hong Kong？ 呢班泛民究竟邊個係可以阻止佢再喺度反中亂港咧？即係好離譜，好離譜！即係今日咧嗰個港大學生會咧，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佢哋嗰啲嘢咧，真係嚇死人嗱。中文大學迎新會，佢係咁樣迎新嘅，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嚇死啊？係嘛？大佬點搞啊？啊！即係而家咁多人都會有咁多問題嘅。咁另外咧就有幾單嘢要講下啦，就係開學嗰一週咧，佢又搞北角麗景九龍塘，9月5號、9月2號。9月6號同9月2號，哇！真係好大鑊，好慘。即係你香港仲係無日無之咁樣去，真係好慘好慘。
咁另外咧就係講翻呢個啦，就尋日就冇人睇呢個蔡英文就係話收留好多啲港獨分子去台灣，咁呢個係《環球時報》嚟嘅，即係出咗噶啦，大家去睇翻《環球時報》呢個蔡英文嘅報導。馬來西亞第二家園就嚴重唔歡迎啲港獨分子。咁今日咧就主體咧都係想講翻咧，其實今日咧又有單嘢就係話咧就有啲網友，因為咧收到嗰啲網友咧，即係好多查詢，好多嘢。咁咧就嗱有個網友咧就同我講啦，就係話喂華基，你嗰啲片咧唔夠國際化，兩文又嘥時間，喂。我幫你做字幕，首先我多謝而家有幾位朋友咧話幫我做字幕，咁嗰啲片就可以咧中文同英文咧就令到更多人會知道，更多唔同嘅地方就可以接收到。咁呢一樣嘢都係一個進步嚟嘅，同埋即係我想同大家講，我從來都唔識政治，唔係食政治飯。忽然之間呢2個月咧，我其實好多嘢都唔識嘅，即係又得罪啲建制派嘅黨派啦，黨同黨又唔啱啦，我又無端端介入落去啦。跟住，其實我打單炮得噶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即係打單炮咧最好。我啲全部土炮製作嘅，即係我又冇一啲特別器材，又冇 backup，我又驚煩到啲團隊。咁好似我而家空餘時間夜媽媽咁，我出嚟講下咧。但係問題咧，我都要把呢個問題核心咧，就即係泛民政棍呃人嗰啲問題核心咧，我就日日指出嚟。例如有個張超雄，佢居然就係話咧。財政預算案有一啲allowance有啲福利咧，係佢暴動爭取翻嚟。哇！呢個張超雄咧，真係厚顏無恥，即係人無恥便無敵。仲有尋日話喂華基，你尋日嗰條片，喂尋日唔知咩事啊？喂，尋日咧 YouTube 又上唔到 ，Facebook 又上唔到，搞好耐。咁啊，我唔知係咪俾人 ban 晒啲 account 定即係好多人投訴定唔知點樣？跟住最新咩無端端自己上到喎？咁又話喂華基，你講錯咗，尋日有個。西瓜啊、涼瓜啊咁你其實嗰個係湯家驊，你講錯咗。我話俾你聽，錯有錯着啊！如果我就係話嗰個指名道姓話西瓜冬瓜咧，佢告到我搞唔掂啊！大佬，人哋大律師嚟，咁啊大把錢係嘛？我華基啊獨行俠，光棍一條。你湯家驊佢唔會告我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尋日咧就錯有錯着啊！即係呢啲都係好事嚟嘅。你指名道姓，自從 DHL 事件之外，你估我唔驚啊？係嘛？即係以後我都要用啲全新嘅演繹方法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夜媽媽咧就嚟到大阪，見到啲年青人喺度夾 band 喺度睇，好開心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場面真係香港都幾難，即係再有翻。好啦，今日係華記喺大阪直擊報道係咁多先，希望香港聽日唔好嚟緊6日就唔好爆大鑊，不過都幾難㗎啦。